smooth 到唔 smooth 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幫助我嗰個血液循環係好緊要嘅。咁呢個係我嘅其中一個見證啦。另外咧，其實對我嚟講咧，Janet 啦，佢有肝炎啦。其實我喺多倫多嘅姨丈咧，佢都係有多年嘅肝炎嘅。咁真係正係用咗希慕險之後咧，係幫到佢真係去試咗一年幾啫。佢已經啦個 specialist 專科醫生話你唔使再翻嚟啦，你冇咗乙型肝炎啊。跟住佢唔信喎，因為冇理由個專科唔使俾佢睇。咁佢翻去咧就問佢個 family doctor。咁 family doctor 好啦，咁我俾你驗血再驗下咯，真係冇咗喎。咁所以真係我覺得希慕險真係可以幫人嘅。無論我覺得都幫咗人之後咧，你自然會好開心，即係真係可以解決咗一啲人哋身邊嘅煩惱。咁所以我好啦，咁啊講下希慕險有咩勁啊？其實佢係由一個國家研發嘅一齊用咗8年嘅時間啦。咁同埋佢係有28項嘅專利技術啦，同埋喺一個國際嘅論文當中咧，佢已經講咗希慕險嘅好處係有35篇，大家可以 search 上網咧係完全睇得到嘅。咁另外我好 impress 咧，喺韓國我哋賣得最多係咩咧？咁肯定係紅心啦，係嘛？即係以前細個都係啦，人哋紅心喺韓國就係 number one， 去韓國買手信都係紅心嘅。但係發覺原來咧喺2024年咧，希慕險咧係佢嘅出口全國咧，希慕險係 number one， 紅心係第2喎。跟住我哇，真係勁喎，真係唔係少嘢㗎喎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喺而家正我哋唔單止係喺韓國有得賣喎，我哋喺加拿大都有得賣。咁而家全球已經有20個多個國家係已經有啦。咁簡單講下我哋啦，希慕險有咩功能啊？頭先講造血。咁同埋我哋可以有免疫啦、抗炎啦。咁我其實而家咧覺得舒緩壓力同疲勞咧係好緊要嘅。我發覺咧過到嚟加拿大咧初頭以為係唔疲勞，但係都會疲勞。所以咧我每日咧而家都係剔2包，有時剔3包。啱啱追嘅陣 jet 咧暈暈頓頓，真係要食3包一日。咁我會建議之後再起身咧，飲完杯暖水之後咧就食1包，跟住到晏晝 late afternoon 嘅時候咧，可能3點到啦，咁又好似一個下午茶咁又食翻，跟住可以幫你 extend 你嘅 energy，boost up 你嘅 energy。OK， 好，咁希慕險係咪人人都食得㗎？係㗎，其實係希慕險大部分人食得，但係最勁咧，而家喺今年咧。喺韓國咧，羽毛球國家級嘅運動員咧，我哋 athlete 咧都有去，佢哋都有食希慕險。最搞笑呢個咧係佢條褲嚟嘅，希慕險嘅短褲，係啊，係呢幾個咧係唔係普通嘅，係真係打咩啊？國家級嘅全球嘅打羽毛球嘅高手。OK， 咁所以我有學到嘢啦。所以艾多美咧，每日咧你都會學到一啲新嘢，你唔會悶嘅，每日都學到新嘢。OK， 好啦，咁就同大家再睇下多啲啦。艾多美好似好勁，餐品又咁好，咁同其他 network marketing 有咩分別啊？呢個咧就係我做咗少少嘅功課，呢個咧係。